因為我今日就喺 Discord 就問大家有冇諗過點樣拯救港產片，或者令到觀眾入翻去戲嘅方法？我覺得近十幾廿年係對於呢一班創作者嚟講最大嘅困擾，我諗網絡唔係最大嘅影響，因為係兩種換票嘅嗰個笑嘅性質係唔同嘅。呢班其實底裏都係文人嚟，文人好中意救國嘅，文人見到個社會咁呢，其實佢哋個心情係比大家更加沉重。其實最明顯係子華呢個好吃力啦，已經去到。我睇子華嘅專訪啊，近期嘅啦，即係夜王嗰啲訪問，佢話佢唔會接傷感嘅片嚟拍嘅，因為佢話呢個社會已經太多嘅傷感，佢唔覺得需要再有更多嘅電影啊或者娛樂去話俾人聽有幾傷感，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，佢有救國嘅心，即係佢唔想大家已經咁唔開心啦，仲要撩起你啲唔開心。即係荷里活個個大學畢業啦，都冇紅褲啦，咪唔同咯。荷里活翻8個鐘就走噶啦，佢哋。當然香港另一種，香港太粗獷啦，幾廿年前嗰個拍法真係死好多人噶，大佬。咁講真，一種功成萬骨枯啦，即係呢個係現象，唔敢講現實，現象係咁樣啦。我唔知我係咪希望俾大家希望，我諗我唔會拍嗰啲絕望嘅戲啊，因為我哋現實裏面見得太多啦。而甚至唔係見，感受得太多啦，甚至嗰啲絕望嘅戲我係唔會睇添㗎啦，我已經，因為人生太勁啦本身，即係你如果睇呢樣嘢，你睇人生啦，你睇報紙，你睇咩啦，真係已經太勁啦。對我嚟講，我係唔會做一啲絕望嘅戲，唔需要由我嚟到做，我覺得。